好啦，大家好，歡迎收睇大點擊一台，我係獨角豬。嗱，頭先就錄咗一片段啦，今次咧錄第二段套片啦。咁今日講啲咩咧？我就諗起，忽然之間諗到一樣嘢咧，嗰樣物件咧叫黑令旗。大家有冇聽過黑令旗呢樣嘢？我諗冇嘅。依樣嘢咧，其實咧，嗱。通常你害死咗人哋咧，啲冤鬼咧就會落上嚟討你嘅命嘅。咁嗰個小賤人有冇咧？其實好似話有。據講我聽人講咧，個小賤喺做抖音嘅年代咧，佢係有害死過人嘅喎。我唔知真定假㗎。據講啫喎，我聽聞啫喎。即係一個抖音嘅網主咧，係害死欺凌到一個網民自殺。咁呢啲人咧，佢雖然呢啲人咧會唔會俾人哋咧去討債咧？答案係會嘅。答案係會嘅。因為點解咧？你係俾一啲人害死啊嘛。咁嗰啲冤魂咧落到地府咧，陰曹地府咧，就一定咧就會攞一支黑令旗上翻嚟人間，就向嗰位仁兄咧就討債。冤親債主，佢嘅債可能就要可能攞你條命㗎，大到咁你會點咧？嗱，呢樣嘢你冇辦法㗎喎。就算咩師傅咩道行高嘅師傅都好咧，對唔住啦，你欠佢太深啊！你欠佢太深啊！佢未必可以接受㗎，和拆唔掂嘅呢條帳，你要受㗎，一定㗎。咁嗰位仁兄咧，我唔知阿小賤人有冇咁樣咧，我唔知啊。應該據講好似話有喎。咁呢樣嘢咧，我諗咧佢嘅債咧，冤親債主咧，唔係人間嗰啲人間嗰啲都容易搞，呢啲咧喺陰間嘅債主先惡搞啊！我話俾你聽，呢啲先惡搞。咁咧呢啲債主咧討你債咧係唔係要你錢可以還到，係要你條命啊！唔係一世嘅命啊，係 N 世嘅命啊！呢樣嘢一定嘅。咁你如果係咁嘅話，哇！你爭人好多㗎。小賤人，小賤人咧爭人好多㗎，呢啲㗎。譬如有啲情債啦，情債嗰度有咩啦？人哋啦，嗰啲債啦，偷蝦拐面嘅債啦，好多好多好多嘅。即係食人哋，即係食免費餐嗰啲債啦，呢啲我唔知佢有幾多食咗幾多免費餐啦。免費餐唔係我講嗰啲免費餐，唔係食嘢唔俾錢嗰啲免費餐。大家諗下啦，大家知㗎啦。呢排狂食燒鵝，食燒鵝餐咁拖鞋飯又食，真係食拖鞋飯啫。我冇話佢食軟飯啊嘛。軟飯佢都會食嘅，因為點解消化系統唔得啊嘛。咁食軟飯咯。好正常啊。係咪啊？睇下先。話講4分零鐘啫，都係。咁點解呢樣嘢黑令旗咁咩咧？其實黑令旗呢樣嘢咧係好可怕嘅。即係如果嚟講，任何師傅見到呢樣嘢咧，都係只能夠講一句對唔住啦，我幫你唔到。因為呢個債咧係你要自己近嘅，唔係我幫你近。你俾多錢我都唔同你做。可以咁樣喎。因為呢樣嘢你係你自己嘢嚟㗎嘛，應該係你去承擔㗎呢樣嘢。即係因果問題，呢個就係我哋話。即係仲有
咩咧斷氣哥嗰個咧嗰個大賤人啦，唔好叫咩大賤人嗰個大賤人點解個嘴紫色咧？係咪睇咗蝙蝠俠嚟講咧變咗 Joker 咁樣咧個嘴咧咁樣變成？我唔知啦呢啲佢唔似 Joker， 佢似企鵝啫咁點解咧？同埋會點解？因為你做一啲唔好嘅嘢咧，你係牽連到唔係你自己㗎，係下一代㗎。佢個仔嘅已經係個人版啦呢樣嘢咁佢老婆妻兒都係㗎會影響㗎咁如果係咁嘅話，喂，有冇辦法可以改變咧？辦法唔係冇嘅辦法唔係話冇嘅，辦法係嗱，如果你係害到人哋咧死咧，真係我可以話俾你聽，對唔住啦，你係真係呢個你係要還嘅呢樣嘢。咁之前我講過一個 case， 就係一個退役咗嘅解放軍海軍嚟嘅，佢落到嚟香港住喺邊度我唔講啦咁佢以前咧，佢未落嚟香港嗰時咧，佢喺大陸嗰度咧殺咗人嘅咁犯咗殺業啦。但係問題佢嘅解釋就話：我唔殺佢，佢就會嚟殺我。喂，嗱，如果作為一樣嘢，如果你係打仗期間兵戎交戰咧，唔係你死就係我死咧，我呢啲嘢咧就可以接受嘅。但係如果你唔係打仗，你而係殺無辜嘅人咧，你就係犯咗殺業㗎啦！呢樣嘢呢樣嘢要搞清楚邊樣嘢先即係呢樣嘢唔可以咁樣講嘅嘛，因為有啲嘢講嘅嘢有陣時要搞清楚呢樣嘢咁點解我懷疑呢個殺業咧，佢一定唔係同戰爭有關嘅，一定唔係嘅。如果唔係咧，點解咧？佢個仔賭白頭扁賭波，輸咗好多債，咁佢老婆知道，興起上嚟咪跳樓自殺。其實咧好簡單，你殺咗嗰個人嘅冤親債主嚟討債，問題就係討債理唔到，咪喺你嘅身邊嘅人度攞嚟償債咯，咁解啫嘛。其實咁樣償咗債㗎啦，咁就咁小賤人咧，我唔知佢會唔會咁樣去償債啦定點樣償債我唔知啦。佢譬如仲有嗰個咩咩五乜乜乜嗰個咧，佢其實咧佢係冇殺業嘅，但係好衰唔衰叫人墮胎，依樣嘢都係一個殺業嚟嘅佢都會咩㗎？佢而家佢都係受緊個殺業嘅大家知唔知咧可能我咁樣講你唔信啦咁事實上佢係受緊殺業嘅點解佢要搞到咁樣？大家自己諗下啦佢周身佢有病痛㗎呢樣嘢，都好嚴重㗎，佢都好似話咁你諗下小賤人，佢如果真係抖音嗰度嗰單小紅書定抖音我唔知啦是但一飯㗎啦，通常大陸就佢玩到咁樣咧我可以話俾你聽，佢攞眼黑令旗㗎啦，人哋可以攞眼黑令旗嚟揾佢㗎啦一攞到黑令旗嚟揾佢咧，佢就好玩喎我唔知點啦即係不過問題唔使阿鳳初出手嘅，佢都仆街冚家鏟。邊個話嘅？我話嘅我話嘅因為佢係
佢係因為如果嚟講佢講我聽聞嘅耳聞讀到嘅嘢，如果係事實嘅話咧，佢係好 Q 大鑊㗎。佢而家係好 Q 大鑊㗎，真㗎嗱。我點解我啱啱醒起佢原來佢做咗一件嘢咧，係可以令到佢攞黑令旗，法律制裁唔到佢嘅嘢，陰曹地府幫佢搞掂，唔係我哋喐手，牛頭馬面嚟幫你搞掂佢啊，或者啊黑白無常之類啦嚇啊嗰啲啦嚇啊死神啦或者啊咁呢樣嘢咧，不過如果死神最有型咧就金配神啦嚇，最有型嘅死神啊呢樣嘢啊，我覺得最有型嘅金配神，哇真係有型啊！嗰陣時20年前個樣好靚仔，而家唔知啦真係啊。呢個演員啊，亞視嘅呢個靚仔啊！如果嚟講亞視冇嘅話，呢個做到小生嘅呢個真係啊，真係即係咁樣講咧，即係咁樣講咧，呢啲嘢咧，我覺得我點解我忽然間諗起黑令旗呢樣嘢咧？你班衰人，地上邊嘅法律係制裁唔到你嘅，我知道。但係有一樣嘢可以制裁到你嘅，地府嘅法律一定天上面嘅法律係可以制裁你嘅，宇宙嘅法律啊，我相信宇宙嘅律法係可以制裁到你呢種咁嘅賤人啊。點解咧？其實佢好多做嘅壞事，睇翻咁多樣嘢咧，佢已經知道嘅，知道㗎啦，已經可以隨時隨地黑令旗㗎啦。即係我淨係講單嘢已經得㗎啦。佢令到一個網民好似自殺啊嘛，好似話據講啊，我曾經聽過有唔知係堅定流嘅呢單嘢，我都要 fact check 翻我都要 fact check 如果知道有嘅話，我提供消息俾我㗎。OK， 好啦，講到呢度，我係獨角豬啦首先我咁講啦，咁大家訂閱大點擊一台啦，俾個 like 我，留言唔係鬧我留言，同我分享出去啦，係咁多，拜拜。